好，我哋翻嚟第3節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又再同阿卓咧講一講有啲話當年啦。咁你啱先就講到咧，你喺日本翻嚟香港，跟住係有咩搞作咧？跟住咧就去咗180嗰度咧，開間精品店。但係精品店咧，生意麻麻啊嘛。咁跟住咧就同阿肥良講喎，可唔可以？你嗰陣時已經識肥良？唔係佢82時識啊嘛，我82已經識係喎，係啊。咁跟住，嗰陣時肥良出緊海富啊嘛，翻嚟嗰陣時候。咁跟住咧，阿銘仔咧喺即係漫畫天下嗰個銘仔咧，咁跟住佢係因為俾阿肥良授權俾佢可以攞組書喺間集廠，咁啊攞咗海富嘅組書賣。咁跟住咧我就同佢講可唔可以賣啊咁講，我賣海富組書啊咁講。咁跟住咧就肥良梗係OK 啊，你咪同阿銘仔攞咯咁講，跟住佢就同阿銘仔單聲啦，跟住我就可以攞組書嘅。組書嘅意思即係比正常發街嘅時間早啲。通常星期4下晝先有書出嘅，我哋就朝早有得攞㗎啦，我朝早有得賣㗎啦。以前好多讀者會為咗組書特登去某啲鋪頭買書。咁啊早期嗰陣時候咧，我仲記得係嗰期係幾時開始嘅咧？係應該係唔記得邊個，唔記得邊期啦。總之都係10期咯。我想問你咁都記得啊？我記得封面唔記得係咩？我記得個封面，我唔記得。海富1、2定3啊？1嚟嘅，海富1嚟嘅。咁跟住咧就開始賣啦。開頭就攞50本嘅啫，咁啊賣唔晒嘅，因為啲人冇人知啊嘛。賣得過可能正常啊，精品店嚟㗎嘛。我仲記得係啦，咁跟住啲人，咦？點解有海富賣嘅？啲讀者話，跟住就開始慢慢儲咗啲讀者咧，跟住就越賣越多啦。咁跟住就去到最後嗰陣時候，就同阿銘仔係攞100本嘅。咁啊，100本係賣晒嘅，一日就賣晒㗎啦，一朝早就賣晒啦。因為你組書嚟㗎嘛。以前真係好興盛啊！啲讀者真係會搶組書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即係嗰個年代咧，仲係龍珠影印稿都賣晒嗰個年代嚟㗎嘛。影印稿都要啦。因為嗰陣時樓下即係我哋因為嗰陣時180商場下邊就係影印㗎嘛，即係。總之一影印即係少年針一出，即刻翻譯咗，跟住影印，跟住就即刻賣㗎嘛，就好多人買㗎嘛都。即係嗰啲仲未有正版授權嘅時候，就係有呢啲嘢出現。唔係佢早啊，佢早過正版，正版授權都係書啫嘛，少年針喎。少年針係出咗之後先再出合訂本㗎嘛，所以你係早好多嘅少年針。佢早過即係譬如話，即係少年針一出咗，係啊，少年針一出咗，佢即刻翻譯，即刻影印。係啊，係早好多嘅。咁跟住做下做到做咗2年度啦，跟住冇做啦。咁跟住就走咗去做個導遊啦，即係日本人嚟香港帶佢導遊嗰陣時，反而喺香港做嘅。係啊，跟住去山頂啊，呼下別嗰陣時仲有呼下別墅㗎嘛，係咩？淺水灣啊，佢啲即係啊，即係基本上咧，其實香港嘅旅行團咧景點咧嚟去都幾個嘅，基本上香港仔啊，嗰陣時仲有。華航啊，珍寶海鮮坊，隻船仲喺度未沉。嗰陣時仲有嘅，仲有入去食嘅，仲可以入去食嘅嗰陣時。係，我都試過入去食嘅。日本有海洋公園啊，呢啲啦係嘛？海洋公園冇喎，反而。海洋公園冇啊，因為你 pick up 嗰啲時間即係唔划算啊嘛。通常就自由活動，佢哋自己去嘅。我記得嗰啲珍寶海鮮坊連哥斯拉都嚟埋。哥斯拉。係啊，有一隻即係我都而家因為公司有做哥斯拉，我先知。嗰隻紅蓮。叫紅蓮嘅哥斯拉咧，佢有一集係喺香港珍寶嗰度出現過嘅。佢有一集係講哥斯拉喺香港出現嘅。係啊。哦。咁之後做完做導遊之後1年咧，跟住就去咗海洋嗰度做啦。點解去海洋做咧？做咗好地地，即係做咗細碗好地地。其實走去做賭市啊！嗰隻即係形容啫係嘛？呢個形容即係做一導遊好地地，抵你俾人話。我呢個形容啫係咪先？我想知道點解你做緊導遊你走去轉翻嚟咧？因為咧其實97前嘅香港嘅旅遊業係好鼎盛嘅。97後啦咩？有時97後咧其實。回歸之後咧，因為佢回歸之前咧喺日本個宣傳咧就係話寫住話最後的香港，所以啲人咧就好趕住喺97前咧就嚟香港玩，睇下見證翻97前嘅香港。咁所以嗰陣宣傳咧成日話
Saigon or Hong Kong。哦，咁啊，即係最後的香港嘅即係咁樣嘅宣傳。即係你幫我翻譯嗰陣時，而家係做緊導遊喎，嗰時係未入去咩咁啊？未做翻。應該180，應該翻譯嗰時180。哦，未做到嘅應該。跟住你入咗嚟啊？跟住你點解入咗嚟做咩？你入咗嚟做日本書。冇嘅，其實嗰陣時都未開始做日本書嘅。咁你做咩？因為嗰陣時都會入行咁咯。哦，因為你喺21樓見唔到我。係咯，我見唔到你啊嘛。喺22樓。我喺22樓嘅嗰陣時。因為嗰陣時，我嗰陣時喺阿梁哥做採訪嘅。哦。因為我唔知你上面搞咩，即係嗰時阿 Man 真喺度，我唔知阿 Man 真喺度搞咩。你每次見到佢都係踢波啊、打籃球啊。其實喺海洋其實就除咗譬如話，即係喺外界嚟睇，全部都係覺得海洋嗰時係天堂嚟㗎嘛。係。你入嚟嗰時咧咁多咩？都唔係，其實入到嚟好開心，佢冇乜壓。其實喺法國前都冇乜壓力嘅，基本上係法國嗰陣時先有壓力嘅啫。咁跟住，哇！你有個波台喎，係咪先？喺波台喺邊㗎？波台喺另外一間房啊，另外即係譬如話，我好似未見過209啊嘛，咪兩個單位其中一個210，兩個單位打通咗㗎嘛。佢嚟嗰陣時有名嘅波台，做喺21樓嘛。做喺21樓啊！唔係嗰時，即係做咗樓層唔同啫。係啊。之後合併咗先有嘅，之後合併咗你喺度嘅。合併咗就係咁就見到啦嚇。係啦，你好似係你合併咗之後，你哋先上嚟㗎嘛？你哋係啊係啦。咁張波台咪移咗啊？移咗去個廳嗰。移咗另外一邊咯。哦，係啊。移咗，因為以前做鄭海嗰陣時得208一個啫嘛。係話你嗰個後尾就擴大咗，因為梁哥嚟咗嘛，要打通埋隔離啊嘛，所以係打穿咗埲牆啊嘛，我記得佢嗰道門咧，嗰個門喺度啊嘛，我記得。你話試個權人啊嘛？係啊，嗰埲牆我打咗道門喺度，因為行去咁嘛。係啊。咁隔離嗰度就係整咗張波台咯。咁我哋嗰邊咯。肥良有時即係做下悶，跟住就出嚟，喂打鋪，梁哥過嚟，整鋪小碌架咁噶嘛。咁嗰陣時係好輕鬆嘅，即係有時邊個做得悶啊，跟住就可能漏一漏。我哋嗰陣喺出邊聽過，覺得係神話嚟嘅，點會咁多嘢玩？點解公司可以？係咯。跟住或者房嘅打機啊嘛。我嗰陣時，你嗰陣時做緊咩啊？我應該係咪做緊明哥嗰陣時？應該小龍過咗嚟未啊？你講緊嗰段時間。小龍好似過咗啦。過咗就應該跟咗明哥出咗去 AV 嗰邊啦。係咯，即係做旗手嗰陣時。AV 就係啦，小本經營。係咯，唔係，但係就算我哋以前做皇朝都唔會有呢啲嘢喎。趁下喺度，我哋講下海洋。係咯，講多啲海洋。有啲活動啦，即係有啲嗱，跟住肥良嗰陣時，中意咗打高爾夫啊嘛，跟住就溜我哋個打高爾夫。你都好似有去。我有去啊嗰陣時候，即係逢星期四。打得好唔好啊？我梗係麻麻啦，即係打得好嘅其實就係阿 Dicky。係啊，佢係真係打得好嘅。佢有捉本身運動細胞好啊佢。有冇捉你？佢有捉我去練習場咯。練習場。你有去？佢都捉過 Rocky 㗎。咦係喎，咪差唔多個個都去過。個個都去過嘅，咁跟住。我聽講以前係買埋 Q 棍俾你，買埋 Q 棍，買埋鞋，買埋啲裝備俾你。我哋嗰啲聽落，哇神奇喎！唔係打籃球嗰陣時都係買埋晒。你一支 driver 都幾千蚊㗎嘛？係咯。你一套杆又係都幾千蚊㗎嘛？跟住買對鞋，我哋嗰陣時就買對鞋500幾蚊。咁跟住咧，去到個高爾夫球場嗰陣時候咧，因為我冇鞋啊嘛，跟住你嗰度買啦咁講。跟住我買啦，咦？冇人俾錢嘅，咁啊自己俾啦。跟住我俾咗錢之後咧，跟住肥良見到我，做咩自己俾錢啊你？即刻俾翻錢佢。咁又啊？係啊，即係其實肥良係包晒所有裝備，跟住咧打完波啦，咁跟住咧就去康湖居嗰個酒樓嗰度食飯，固定嘅咁就。其實咁樣聽對你哋好好啊，好好嘅。咁但係阿 Rocky 就唔中意喎，Rocky 就去。佢又買一套杆俾阿 Rocky 嘅 ，Rocky 但係就冇乜興趣咯，跟住就去咗1-2次，跟住就冇去啦。奇哥真係中意畫畫，佢冇乜其他特別興趣啫。唔係運動啲嘢就即係講興趣嘅。係啦，踢波就唔同喎。中意就中意，中唔中意唔中意。跟住嗱，通常星期四就放假㗎嘛，星期四放假就去，佢哋係打 golf 啦，我哋㗎，即係阿肥良去打 golf 啦。星期五咧，通常就稿頭啊嘛，跟住就踢波㗎嘛，一就打籃球，一就踢足球㗎嘛。即係將個人做草場度 book 咗個場踢波啊嘛。即係個長期差唔多 book 實㗎嘛，好似。我嗰陣時成日聽小龍講。
你講。唔係嗰陣一 book 到，因為嗰陣時係晏晝冇乜人踢波啊，即係過翻工時間，所以先 book 到啊嘛。有一段時間係固定一個禮拜踢一次波，係即係成公司落去。但係其實嗰個都係工作時間嚟嘅，係啊，都係早頭啊嘛，因為星期五踢波係最多人嘅。我記得以前咧，阿小龍已經過咗你嘅邊，我同阿小龍好 friend 啫嘛。咁咧，我嗰時成日聽到點解朝早聽到你喺度打羽毛球，晏晝打籃球，夜晚踢足球，你有冇翻工㗎？係夜晚補翻咯，好咩㗎？我哋但係開嘢嘅時候同我打 Winning 11喎。唔係嗰時係啊，嗰陣時一人踢20分鐘啫，我聯賽度嗰陣時好勁㗎嘛，開咗個聯賽度，哇！每個人踢20分鐘，佢就係打聯賽㗎嘛。喂，嗰陣時個 Winning 11如果嚟就我幾想參與啊！我入你哋公司。嗰時打機通常入埋我間房㗎嘛。我唔係，我記得21樓喺21樓嘅時候咧，就嗰陣時成班人咧就會去文贊雄啊，即係採稿咧做採稿，係去嗰間房度打機嘅。因為佢間房有個嗰隻 game 叫 Puzzle Dragon 嗰陣時好多人玩嘅，一齊去玩，係咁輪住係去入去玩。文贊雄都係跟阿科林嘅嗰陣時。你有冇踢波嗰陣時？有踢波，有打過籃球。差唔多個個都去。但係打籃球嘅時間比較短。你有冇踢波嗰陣時？有。呢啲有啊。有。係嗰陣時踢波真係好勁。踢波就係成公司嘅活動。因為阿寶又踢得犀利啊嘛。哇！嗰啲全部阿寶啊，迪奇啲基本上。阿寶一定穩陣啦，佢冇腳法啊。Man 真都同我哋踢過。Man 真係啊。係咯，嗰時 Man 真都喺度。又有話佢着上嗰時，你冇蝦阿 Man 真啊嗰陣時。我問你 Man 真先啫。佢咁囂張，梗係有蝦人啦。嗰陣時我阿 Man 真同阿毛強，標文強。係啊，仲有一個叫做三個阿標咯，阿標仲有一個就標文強啊。我記得標文強呢三個。即係嗰個紅啊，係啊，全部踢得好好喎。係。真係哇！好犀利嗰時踢波。係成班後生仔嚟㗎嘛。係咯。嗰時都幾開心，不過嗰時係我記得烈日當空嘅嗰陣時，因為嗰啲因為晏晝場，冇而家咁熱不過。係冇咁啊！嗰時好開心嘅踢波係最。嗰陣時後生可能唔覺得熱，而家覺得熱。有時踢人造草啫，會 happy。海洋好多活動。係啊，因為肥人中意捉人去玩。遊船河咯，嗰陣時又。遊船。我仲話嗰次遊船，我見到你游水，哇！你識游水㗎？我唔係喎咁講。佢話之前游，喂，你游水好勁喎！唔係啊，佢之前同我講話未游過海啊，佢淨係游泳池嘅啫。但係嗰次已經係跳落海游啦。佢游喺個遊艇嗰度游到去岸啦佢。我話你識游水㗎本來。犀利啊！冇喎，我都係喺泳池游下嗰陣。因為喺海游易啲㗎。嚇！泳池都有，係得你講嘅啫喎。泳池都有。你有膽先得㗎。係啊，爭啲。係咯。一段時間咧，同阿肥良出去玩滑浪風帆。我風帆你都識喎，我都覺得幾好玩。哇！你真係有個表妹俾同你一齊玩嘅喎，嗰時記得好似。係啊。係咯，你唔好話唔係啊！我記得。有表妹添啊？係咪義軍表妹嗰啲啊？嗰期我成日去，我自己都會去嘅嗰期，無端端去西貢啊或者赤柱嗰度有得玩㗎嘛，玩好大。不過你秉承咗嗰陣時去玩水嗰陣時冇溝唔到女啊！你溝唔到女嘅時候咧，自然咧你做多啲戶外活動。咁陰功啊！係啊，可憐蟲啊！你之後你自己 book 嗰陣時都。但係佢嚇你話溝唔到女，跟住個表妹同你玩喎。係啊，表妹還表妹，同關事㗎嘛？唔知佢啊，咁咪要問清楚啦。我表妹 O K 㗎，O K 㗎。哦，係靚女嚟。係咯，係咪又着晒泳衣咁樣？係咩？唔係你滑風帆喎，你唔係着咁啊係。滑風帆冇你着西裝嘅。係啊，係咯。係咯，哇！但滑浪風帆好攰嘅，而家諗翻。你游水都攰嘅。好攰，揸住碌嘢。你會用力啊嘛！你會玩第二啲嘢，所以好攰。應該唔係。你咪又風帆之後又玩第二樣嘢，所以揸住啲嘢咁樣啫。哇，係咯！我而家接受唔到啲咁攰嘅嘢，所以我好攰。你嗰陣時你自己出嚟都搞幾次船河㗎？你嗰陣時自己都係啊。係啊，其實我係好中意，係啊，好中意搞遊船河嘅。
但係我發覺我搞咗幾次之後咧，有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咩冇女啊？就係成船都係麻甩佬啊！唔係，跟住佢咪帶咗好多女過嚟咯，嗰次。佢要求啊嘛，佢要求嘅。佢話驚俾隔離船。你真係未試過，你驚俾隔離船就燒。佢遊船我全部都係仔嗰隻感覺啊！真係，真係要啲完全係。唔係我嗰次去嗰陣時唔係幾好咯。大部分都係女嘅，雖然唔識啊。唔係嗰次因為識最尾嘅班識咗個女同學，跟住佢同埋嗰啲 friend 一齊過嚟玩咁啊嘛。咁嗰個魔女係咩？我覺得我唔關事，嗰個唔關事。唔係你識嘅。唔係。有一次咪就係咩咯？嗰次打風落雨，跟住得翻佢兩個。暴風球啊！係啊，冇女嚟喎，聽我哋照出海喎。哇！佢嗰種悲涼咧，真係啊！你遊船我都係冇女咧，但係你望到隔離船。係咯，好多時真係完全係，然後就覺得對面都笑緊我哋啦。係啊，等我一次喺日本咧，四條馬路坐摩天輪嘅樣，哇！真係好我都唔知我即係我啲感覺咧，唔係好浪漫，即係我戇 Q 啊！真係你四條馬路喺度坐摩天輪，真係完全都一啲浪漫都冇，個戇居居真係。四條馬路一齊玩個轉杯咧，係咯，哇！真係好玩啊！唉，跟住嗰次船河之後咧，跟住佢。即係佢落咗波，唔知落咗個冇雨啊，跟住咧，跟住佢啲同學就嚟啦，係啦，啲朋友就嚟啦，因為知道佢哋嚟啦，知道佢哋嚟。係啦，佢哋嗰陣時知道好天氣啦，咁啊再翻嚟咧。嗰次係我搞嘅，係你搞嘅，就係你搞嘅，就係你搞嗰次。就係跟住有翻女咧，咁啊正常翻好多咯。個船河。之前就係嗰個女魔頭係嘛？係啊，帶埋個 friend 嚟，個 friend 好似你嘅，個 friend 同你差唔多樣啊！你話我中意好悲涼。即係點啊？你話。你自己話咩啊？自己幻想啊！總之嗰種你千祈唔好成班馬佬去遊船河，真係好唔掂啊！真係，唉嗰啲感覺。所以有阿雲好啲嘅，但係都好多女仔。我哋好耐冇搞啦。係咯，嗰陣時幾時再搞啊？其實想啊，最緊要係唔好係即係咁樣咯，即係成班馬佬咯。係啊，我有一段時間個禮拜同佢游水添，喺呢度。呢度叫我仔帶啲女同學嚟咯。坐的士去西貢游水。你女同學嗰啲媽咪一齊嚟，咁啊 OK。哇！係咯，你嗰啲咦係喎，親子嗰啲㗎，係咯，成大家嘢大有大玩，細有細玩啊！我哋好熱情嘅，一定招呼到嘅。係啊，你講埋嗰時就海洋就咩？之後都係啲，最後差唔多啦，都係係啦。總之就係其實喺嗰陣時間幾開心嘅。有張波台，我記得有張波台喺中間。我哋有時發完稿咧，就會喺嗰度，即係我自己唔玩嘅，但係我見有啲係咁啊會篤下波啊，幾好玩嘅。但係篤波你唔啱咩？其實嗰啲計角度啲似你會做嘅嘢。我唔知喎，我覺得拿支棍篤下唔知，好似好無謂。佢係打機嘅咯。係啊，佢都係打機。主力嗰個打機。嗱，我有一次，即係我講翻喺個波台發生嘅事，因為我嗰時已經係黑拼咗啊，應該。咁我某日咧就喺阿金城都喺嗰度嘅，喺張波台附近有個電視嘅。跟住咧嗰日原來911。係啊，跟住咧我又喺張波台嗰度咧睇住個電視，跟住金城話好驚啊。跟住我話嗰日我生日。係啊！你生日全人哋都興嘅。係咯，你嗰次我就係好記得張波台度發生過呢件事。係啊，我都夜晚嚟，我都望住電視喺度。但係嗰陣時美國入半頭，係啊，睇住。跟住佢條友行啦，跟住走埋嚟同我吹咗兩句之後咧，係咪啊？我唔知，我淨係吹咗兩句之後咧，跟住行開啫，跟住行開之後擰轉頭望，再同我講，今日我生日，咁樣同我講，所以我記得我每年都記得佢生日嘅啫。係啊，因為嗰陣時就咪。我呱呱嗰陣時仲係喺個公司度行下去，嗰陣時啫咩？係平時唔係我嗰陣時我放咗工啊，我夜晚翻嚟公司做嘢㗎，所以我時夜晚先見到你啫嘛。發稿㗎啦，我記得我出咗街嘅，不過我夜晚翻嚟做嘢，都見到你繼續喺度公司度行嚟行去。四圍係咪飄啊？係啊，照計又會行嚟行去，飄住咁啊！你喺度四圍吹水咯，四圍揾人講嘢咯。我生日啦！我淨係知佢夜晚會帶一班人落去食宵夜咯。之後咧，我知道你生日之後咧，你唔知你記唔記得？你未溝女之前咧，我每年都同你食飯㗎，你唔記得咗咗啊？係咪啊？
唔係佢溝到女之後都同你食㗎。係咯，係冇溝女之後有人 book 咗嘛？嗰陣時我見你咁咁陰公，我年日都係食飯啫。你唔知記唔記得啊？我成日同你食飯㗎，一日食幾廿次，係咯。不過之後我哋搬咗去康怡之後，又冇咗呢啲嘢。康怡廣場少啲咯，但係都有去踢波嘅。有踢波，但係就譬如話波台唔見咗啦，已經係咪先？冇波台咯。波台唔知係抌咗定係點啊？應該抌咗，帶肥係啊，睇住佢抌。係啊，其實張好靚啊嘛。係啊，但係抌係咩原因？因為搬咗真係冇位。因為搬咗去康怡啊嘛，我冇地方哋到時嗰陣時候已經唔係嗰陣時咁自由啦嘛。哦，即係公司制度公司制度變咗啦。嗰陣時唔俾開嘢啊嘛，佢話。但係佢都仲係好中意搞一啲活動嘅。嗰時都開頭嗰陣時都有踢波啊呢啲咁嘅。好似係咪都係去沙灘啊？沙灘就好似沙灘唔係印象，唔係我哋嘅咩？我哋會搞。我哋唔知做咩，唔知做咩嘅，總之去沙灘。我哋試過去沙灘，唔知點樣圍埋一齊喺度講嘢啊，數下星星啊，聽下浪聲同埋傾下心事。有一次阿君海咪咩咯？佢話佢要游出浮台，游出個水泡度，游出隻船度。跟住咧，但係阿君海咧喺度游咧，嗰個船咧一路去向爬出嚟，向外爬。跟住阿君海話：哇！我就嚟死啊！跟住翻嚟之後同我哋講啦，哇！佢係咁向出，我又係喺游到係啊！佢話差啲死啊嗰次。喺個沙灘嚟，我唔記得咗邊個沙灘。佢真係有心整蠱啊！係啊，越撐越遠啊！好似肥良撐船嗰時喺出邊，我唔記得咗邊個。即係肥良整蠱佢。我唔知啊，總之佢可能俾啲訓練佢啊嘛，你咁近咗遠啲，但係其實肥良話就唔係軍佬嗰次就話就嚟死嗰次，即係再攞唔再上去揸唔到隻船咧，佢會死。魯賓遜係嘛？知唔知？係啊，嗰啲都唔知咩嘅。係海洋時期幾多活動，幾多即係員好多工劇波嚟講，員工好多福利嘅。我記得嗰陣時包咗個遊艇，跟住放煙花啊嘛！有一年我就放煙花，即係唔係放煙花，即係睇煙花。煲咗個船，佢啱啱年初二啊嘛，睇煙花啊嘛，跟住成班同事去坐個遊艇嗰度，跟住睇煙花嘅。係。不過真係我哋嗰陣喺出邊睇到你哋真係覺得好開心。成日都話去旅行咯。早期我哋嗰啲真係馬爾代夫潛水啊嘛，馬爾代夫有係啊，潛水啊！嗰陣時我未嚟嘅。我記得之後都有去一次嘅。冇，我仲記得咧，馬爾代夫有一次，我冇份啊！唔係，沙巴同布吉咯，我記得。我記得嗰陣時我哋未一段時間咪跟阿發仔入翻天下做黑跑嘅。咁嗰陣時有個嗰啲明哥我講啦，唔知係阿 Sir 同佢講定係阿明哥自己氹我哋講啦，就話如果我哋因為黑跑以前係雙周噶嘛，咁然後我哋做到週刊，咁無形中係賺多咗噶嘛，即係公司。佢嗰陣時都話我哋都可以會有旅行，好似海洋咁有旅行有咩？但係我做咗2年，其實2年都轉晒週刊㗎，冇發生過呢啲嘢。嗰陣時幾歲度？長洲有冇啊？我哋唔係好，佢唔會講俾我哋聽。長洲都冇啊？長洲都係旅行。有我自己去嘅，我自己去嘅。麥理浩夫人自教經，就都係我自己去。喂，不如咧，我哋講下之前咧，我哋見到一啲聽眾嘅留言啊，想問下咧，有人問咧，天煞狂刀係咪都係和仔勾晒啲公仔？我唔係啊，兩個人，佢勾主角啊，寶勾嗰啲嘅其他啲。係咪你勾身？係成本都有做嘅，長哥都有份嘅。哦，佢同阿寶兩個混合嘅，即係佢同阿寶就勾頭，你勾身㗎。係啊，主角你勾啊，好似係。係啊，主角你勾。唔係啊，都咩分都唔係小魚啊嘛。係啊，個男仔個後生嗰個即係阿寶，即係老嗰個即係佢。小魚哦，小魚就係阿寶勾嘅。係啊，好似唔係咁角色。係咩？可以亂咁勾嘅咩？你中意追勾啊勾？好似係咯。哦，乜啦？係咁上下，總之兩個混合嘅兩個，我記得就。而家睇書都睇得出嘅。即係近排出翻我有睇。即係我唔係有睇，我立下。哦。因為我自己唔記得咗。其實你成日講話唔介意，成日其實好介意㗎。咁我成日揾下和仔，和仔啲書擺晒喺度，咁我都係揭下㗎嘛。哦，係咪先？而家天煞狂刀合訂本。係啊，出緊啦，出緊。哦，OK。咁另外你嘅師弟一封啊，佢話好想經歷咁多一齊做漫畫喎。其實佢應該未試過一
team 即係一 team 人咁趕周刊啫嘛。我唔知佢應該冇啊嘛。係咯，唔知佢即係入行嗰時點樣？佢係跟阿世傑㗎嘛嗰陣時候。佢係跟世傑嗰陣時嗰啲咩漫畫班，跟住跟住就捧咗佢做起稿啊嘛。嗰陣時已經冇啦咩？嗰時我差呢話題啫。點解你想？我講世傑，其實嗰陣時候，阿世傑嗰陣時喺做水泥工，咁就過咗嚟礦市，跟阿科林嘅。係。咁嗰陣時候咧，咁都得嘅咩？冇，我哋嗰陣時就係話，我哋嗰陣時唔敢叫佢礦山，好細，仲係中學生啫嘛。哦，係咯，叫世傑喎，我哋叫佢老細仔嘅，係咯，佢唔知道嘅咁咯。老細仔嚟咗。係咯，你點樣教佢咁啫？我阿科林教佢噶嘛，唔係我教佢噶嘛。科林就會寫啲字俾佢，哇做得好，係嘛？係咁讚佢啊！可以服眾係咯，哇！佢做大師兄係咯，哇！真係超出，即係清出，即係話佢。唔係世傑嗰時好乖好靜嘅嗰陣時就。哦。咁即係話佢真係有做過助理。都做過㗎佢。我諗係暑期工嗰類啦，應該係，因為仲翻緊學㗎嘛。哦。咁嗰陣時佢係翻。我唔知佢去咗澳洲未？我唔記得。即係學下嘢。但咁你嘅時候嘅世傑係已經係老細啦。已經係老細。但係你同阿一峰就冇遇過嘅。冇嘅，冇正式遇過喺礦市。應該係四峰。咁出邊啲場合有冇見過㗎？有見過。應該一峰未做過我哋咁嘅 team。係咯，應該未有嘅工作。我估啊。我見到嘅就好似冇咯。揾日叫阿一峰上嚟做訪問。係咯。我動漫節好似同佢講過，佢總之有人同我講話有聽嘅話咧，你有冇聽你㗎？係啊，我再問佢有冇人你上唔上嚟？一個都話好嘅。冇乜人話唔好嘅。佢動漫節咁多人，有一位聽眾係話喺動漫節度見到咧，應該佢話志祥真人原來好高大喎，做節目時坐喺嗰度就唔覺喎。係咯，嚇親佢因為我特登坐專坐 C 位啊佢。你知我點解挨住個頭？我特登坐後啲嘅。就係因為你高得滯啊，顯到我哋好矮啊，所以咪叫佢褪後啲，坐中間咁咯。係咪？所以我唔係我唔係想咁樣嘅。即係所以你想話你自己唔係囂？係啦。佢成日喺我哋面前講咧，邊個成日出去爭 C 位坐咧？但係其實佢最想坐 C 位，你冇人又喺度亂講，你真係講有人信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啲人會信，大家 feel 到㗎啦，只會相信佢想知道你嘅嘢，每個讀者都知道你嘅為人。啲讀者就係想聽到你講嘢，所以佢唔理真定假，佢都當係真嘅，明唔明啊？所以阿長仔我都識咗30年㗎啦。係啦，我知道咩為人。我點解坐呢度咧？你真係唔會有人講呢句。所以你話你亂咁樣，所以我點解坐呢度咧？你真係問下佢啊！佢只不過佢唔肯坐，係咪先？咁啊冇辦法啫。另外咧，仲有一位留言咧，就係話想問啊，除咗信和至高之外啊，有冇邊度可以補救西遊嘅成本？但係你應該冇乜點跟進呢樣嘢㗎啦，係咪？係。咁會唔會有冇機會？有冇機會留言喺龍宇宙嘅 Facebook 嗰度留言？有冇機會有人答到咧？冇機會。可能有。係咯，不如試下你咁樣留言啦。係啊，幫你去。又或者我哋下次我哋見到人嗰個時候問一問人，我再喺度。係啊，啱啱有個人 Facebook 度即係揾我，跟住話要揾佢。跟住我就同佢講話，你直接揾佢啦，佢有 Facebook 㗎。跟住佢第二日就同我講話，但佢唔覆㗎嘛，完全唔覆係啦。係啊，話佢問我點喎？跟住我啱成日我話我可唔可以見面同佢講講，佢有啲目的嘅，我真係同你講講。總之佢係唔覆嘅。係啊，總之其實咩人揾佢都唔覆咁滯嘅，有時人工揾佢都揾唔到㗎。跟住以前我喺度做嘅時候就人工揾唔到佢就會揾我咯咁。冇錯，佢通常揾你多㗎嘛。係啊，係啊，佢連我哋都唔係成日覆嘅。係啊，佢係咁㗎，佢近排已經覆多咗短信㗎啦。係啊，而家已經好啲啲。係啦。係咪？可能。唔係咁啊，所以我今日上嚟之前，我打俾你，我直接打俾你，我都係等你覆你，我知道唔知幾時啊，係咯，就係咁咯，冇問題。係咯，咁其實係咁上下啦。係咯，咁啊，阿卓就下個禮拜就唔得閒㗎，係咯，希望下次有機會再嚟。我哋下次有機會再係啦，多啲上嚟啦，翻嚟又上嚟咯。好，係咯，係。
睇下下次會唔會正常翻啲機器啦？你唔喺度之後，睇下你係咪一嚟斜住我哋？唉，你唔係話頭先上次咩啊？有人都有你喺度噶嘛？上次都係關你事噶嘛？係咪先？總之都係你唔好啊！唉，喂，咁啊係咯，咁啊，好，最後你係咪有嘢講啊？我哋今日講得最少嘢咁樣。係咯，哦，係咩？係啊，我都差唔多啦。你平時就係咁樣，其實就呢個先係你咁上下啊。係啊，嚟緊我哋有個大食會，係咩？我哋睇下會唔會開 live 啊？不過睇下點先啦，呢個可能有啲人唔想見到樣。我哋可以擺埋一邊，睇住你食嘢，想講嘅人先行埋都得嘅啫。哦，都係嘅，係咯。你揾日測試下先啦，係咯。係咯，我哋嘅日常都係飲飲食食啦，係咯，同埋打機啊，係咯。咁啊，你玩鬼武者未啊？未出喎，係咩？鬼武者9月啊嘛。哦，OK。係啊，等我研究下點樣直播打機。係咯，OK 啦。咁啊，要叫下啲留言讚好嗰啲啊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嘅節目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留言，係啊，讚好，咁我哋係會睇嘅。係啊，多謝晒，好，多謝晒，拜拜，拜拜。